OK，大家好啊！我就司機 Viber 啦，今日我就教你預備我哋即將嘅考試。下星期五咧就開始個考試，直到6月18號嘅。咁咧大家都擔心考試嘅壓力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先溫好習，打好基礎先去爭取個好成績。但係成績唔理想唔緊要，因為我哋之前翻學表現好嗰陣時，儲過好多平時分上嚟，就容易啲升班，就大啲機會嘅。咁咧考試上邊關於文具嘅擔心咧，我有辦法嘅，就揾橡筋綁住文具，咁就但係擺喺個書包下咧，我隔離嗰個位置，咁就唔好擺喺呢度，因為咧個人被老師發現個筆袋就會倒霉啦，就擺喺呢一度。直接拎出嚟咧，擺台，跟住台面淨係得嗰啲文具，乜都冇，淨係得文具，咁就等到監考老師嚟到嗰陣時，我哋就冇事啦，就好安全啦。跟住我哋咧就盡力寫嘢，就攞翻之前啲知識去寫落去咯，就盡力寫嘢，寫得幾多得幾多，盡力寫嘢係唔會留你班嘅。我希望大家做到嘅，我覺得係有難度㗎，我相信大家會做到。不過咧就同埋個行為咧，就考試唔準喺度聲喺度尖叫啊，就話哎呀我要走啊，我要走啊，唔好咁樣嗱，就要學識去堅持，同埋咧考試前剩低4日嘅啫，堅持埋佢，跟住考埋試就等升班啦。咁就升班嘅路就順順利利咁度過㗎啦，人都易解。OK，呢條片到此為止，希望大家有興趣嘅喎，拜拜。